得咯，拉實嘛。你成日煎蛋要嘅呢啲個不黏鑊，咁唔得，係你而家你掉緊，你而家係掉，因為佢油咧有少少滑嘅，你而家係太過乾，你唔係咁掉，咁掉冇用㗎。係啦，good。嗰啲生仔。good。係啦，good。嗱，你呢個掉要輕輕將佢滑一滑車落嚟嘅。係專業嘅。係啦，要滑一滑。咁樣都得，而家係包，而而家拋緊喎。佢知道呢個大肥仔喺度有嘢食㗎啦。哎呀，十下完，係啦咁，呢個唔得，好2下，係3下、4下，係啊，呢個7下。但係你要少輕輕有個回力嘅拖力，係啦，好似咁，嗱呢個拋啦，已經冇得佢拖啦嗱。Did you fly it all the way back? What the hell? 最後一下，決定你今晚有冇要拋到好靚嘅。切咗啊！最後一下啦嚇，今晚有冇嘢食就靠你㗎啦嚇。媽，正經。哇！嗰啲油嗰啲汁咧彈咧，跟住嗰度鑊飛出去，你咁拋到咁高，嗱呢啲咁啊係差唔多。得唔得？最尾嗰下決。得唔食？不過而家唔食地下嘢㗎。你講嘢係咩？試下先啊！得冇？真係喎！死咯！俾你哋虐我攞呢待到，個嘢，如果佢搶我就攞。俾你哋虐待到真係，佢望住啊！真係直情虐待狗嘅你哋啊！狗點可以唔執地下嘅嘢食嘅咧？最尾嗰個要精彩啲。食仔你啊！喂，唔使你油啊！一個大弧形，喂！你擺到人哋嗰度仲唔食，佢都唔係狗啦嚇！有第二塊㗎。啱好啊！第二塊。如果我唔食，我唔係狗啊！終於執到嘢食啦！你一坐到你壓住條木喺度，你做乜鬼啊？坐到哦黐牙包。點解呢個包咁黐地濕嘅？好似呢個包黐立黐落個鑊啊！咁啊考你咯，佢唔係每一樣都乾身㗎，你有時煮有啲汁有啲剩。